大家好啊，又係領悟人生嘅時候啦。今次講嘅主題呢就係小説。如果你都想知道我有啲咩領悟到嘅話，就請耐收收聽啦。小説呢以篇幅嚟講呢，佢有分長啦、中啦、短啦，仲有一隻呢係極短嘅，就叫做微型小説啦。而每本小説嘅主角呢，佢都係有佢獨特嘅性格，獨一無二㗎。除咗主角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唔同性格嘅配角嘅喎。內容方面咧，有一啲係精彩絕倫啦、引人入勝嘅，亦都有一啲咧平平無奇啦、比較沉悶一啲嘅。唔知你覺唔覺得我哋嘅人生咧，真係好似一本小説咁咯？上天咧就好似一個大作家咁樣啦，將我哋每個人咧都納入晒落啲小説裏邊個噃。而我哋一出世咧，就好似已經喺既定嘅小説裏邊咁。我哋喺自己本小説嗰處咧，梗係做主角啦。但係至於喺人哋嘅小説裏邊咧，我哋就係佢哋嘅配角啦，甚至乎只係擦身而過嘅一位陌生人都唔定。小説嘅篇幅就有長短啦，而我哋嘅人生亦都係㗎，有一啲好長壽，去到過100歲都有。有一啲咧短壽到可能一出世就夭折㗎。我哋嘅人生咧就好似本小説咁啦，一出世咧就已經有既定嘅生活環境啦、家庭背景啦、性格啦，甚至乎上天賜俾我哋嘅能力。小説咧都唔會本本都係喜劇㗎嘛，何況人生係無常㗎嘛，點會有人能夠一生事事順利直到尾呢？其實咧，我哋呢本小説啊，係唔係精彩絕倫、引人入勝呢？其實好睇我哋自己㗎。就算個內容咧係幾平平無奇，甚至乎係逆境重重都好咧，我哋都可以將佢改寫㗎喎。其實咧，我哋可以將個內容加啲色彩落去嘅，例如內容嘅周邊位置會有啲空白位啦，我哋可以加啲色彩，好似一啲嘅漫畫啊，或者可愛嘅公仔啊，甚至乎加啲開心嘅文字落去，都會令到個內容完全唔同㗎喎。就好似當我哋覺得生活係平淡乏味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改變一下。例如改變自己嘅衣着品味啦、顏色啦、髮型啦，參加多啲唔同嘅活動啦，識多啲朋友啦，去多啲唔同嘅地方啦，開闊自己嘅眼界啦，甚至乎學一啲自己唔識嘅嘢啦，充實自己。就算我哋嘅人生有好多逆境都好啦，可以嘗試咧，唔好將個注意力放喺個逆境嗰度，而將個注意力咧係放喺我哋點樣去努力克服嗰個逆境，仲要懂得欣賞自己付出過嘅努力。你話咁樣嘅人生又點會乏味呢？講到呢一度咧，你有冇一啲克服逆境嘅經驗呢？如果有嘅話，歡迎你寫低同大家分享㗎喎。